Hello，咁多位好啊！嗱，嚟到 weekend 咧，我相信咧好多香港人咧就會北上啊。今個 weekend 咧，我咧就會留喺香港啦。有一個地方咧，其實係我大仔細仔咧要求咗我哋好耐，好想去一個地方玩。聽日究竟我哋會去邊度咧？冇錯啦，我哋嚟到迪士尼啦 ，Aiden，係咪行咗好耐啊？唔係咁耐。唔係好耐咩？你咪好想同 Fireman 嚟玩咩？哦，佢話咪恨咗好耐。咁你係咪恨咗好想同 Fireman 一齊嚟玩啊？係。你個老餅。咁啊 ，Fireman 就係我哋平時去旅行最好 buddy 啦。我哋一齊咧，基本上會去旅行去玩咧，都會預埋一齊玩嘅。所以就今次嘅 weekend 咧，就會嚟到呢一度迪士尼啦，同埋加埋我哋咧會住一晚喺呢一個迪士尼嘅 Explorer Lodge。門票咧就會喺呢度嘅 K 碌度買啦，就2400零蚊啦。但最搞笑一樣嘢喎，2300蚊咧 K 碌咧係包埋係 for 內地人先有呢一個價，仲有4罐免費汽水。香港反而冇一個福利，我真係覺得好搞笑。內地人會用 K 碌嘅咩？咁搞錯啊！真係。跟住就呢一間酒店咧，我都係第一次住嘅，因為係好貴，講緊係3000幾至4000幾蚊嘅。而我哋今次呢一間酒店咧，我哋就用咗呢個 Asia Miles 嘅8萬分咧去換一晚酒店嘅，非常之正啊！黐線有冇搞錯啊？有呢啲行10月份。幾鬼熱啊！咩料啊而家？啲小朋友咧見咗面之後咧，就係計劃緊要去邊度玩，要玩啲咩機動遊戲。而我哋大人咧，今次嚟迪士尼咧，最主要咧就係要參觀最新嘅主題，就係 Frozen。啲小朋友咧就決定咗咧，第一站就係玩呢個 Iron Man 咧嘅飛行之旅。我哋嚟到 Frozen 嘅世界啦，我想講咧呢度咧真係相當之多人，非常之熱鬧。啲建築物咧基本上咧同我哋睇卡通咧都非常之似嘅。咁啊入去排隊咧，我哋總共咧其實都排咗成45分鐘。嗱，如果咧大家咧未參觀過 Frozen，又唔想睇我玩嘅話咧，可以直接 skip 咗呢3分鐘時間嘅。呢度係咪小小世界啲 friend 嚟㗎？哇！呢度真係靚喎。我們做完床。哇！好靚喎上面。我哋而家出發去趕晒到冰雪皇宮啦！一陣見。Unselfish act of true love that God frozen. Indeed. 好靚好靚喎！膝頭哥濕咗啲，冇錯，又幾靚喎！Let's just call it delight, 'cause for the first time in forever, you're here for my sister's magic night.
哇！你哋做咩事？你兩個攬住一齊啊！嚟我哋玩完 Frozen 啊，真係好好玩啊！基本上係小小世界嘅升級版啊！咁啊，大家都可以見到啦，上落去呢嗰度呢，其實呢就非常之黑。如果小朋友第一次玩呢，係會有少少驚嘅。唔好講笑，係有離心力。上落去呢，例如大概3至4秒啦。之後我哋呢，就把握時間行去呢個灰熊山谷。玩埋最後呢一個嘅過山車，玩完之後再講去睇最尾一場嘅表演啦。而今次嘅表演呢，就唔會我哋平時睇開嘅 Lion King 啦，就關於迪士尼裏面嘅啲衰人或者啲惡人。我 upload 條片呢，我都相信呢大家呢都冇機會睇呢個表演啦，所以呢度呢，就會有2分鐘。就可以睇下一開頭同埋最尾嘅表演。陰險嘅惡棍，大家都好有膽聲嚟到呢度，一個邪惡溫床、惡人聚集嘅黑暗巢穴。Join us now and let's get wicked！呢個嘅惡人局嘅表現係非常之好睇，非常之精彩，真係好正。本身都諗住睇埋煙花先走，但係小朋友個個都話攰又好肚餓，所以我哋咧決定就返酒店。我哋今晚嘅 dinner 咧就小朋友咧嗌咗呢個嘅蟹肉炒飯啦，跟住咧就嗌咗呢個4人餐。呢個4人餐就真係非常之豐富啦，有10幾款唔同嘅披薩嘅味道，跟住有個好大嘅拼盤啦，有羊、有牛、有海鮮，甜品就會有雲呢拿雪糕加埋朱古力。成個晚餐咧就食咗總共2000零蚊。今次嘅晚餐滿分係10分，我就會俾7分。好啦，而家就玩完啦，嘢食都食埋啦，而家就準備返房間，順便做埋個 room tour 啦。而家其實都好夜啦，最可惜嘅係我哋今次咧就冇睇埋櫻花，因為小朋友同埋我哋都非常之攰。一早起身就啲小朋友已經係有節目活動啦，
一個游水啦，一個學跆拳道啦，一個就練埋琴啦。跟住之後，我大仔就要去參觀中學啦，所以就今日非常之繁忙。去到迪士尼咧，其實基本上咧正式去玩咧係4點鐘。咁我哋淨係玩嗰幾個我哋想玩嗰幾棟遊戲，而家就開始上翻房間啊，到房間啦。哇！真係去到好似真係去咗南非喎。哇！細佬，呢個生日蛋糕喎，10月嘅生日嘅小朋友。喂，Mickey Mouse send 俾你㗎。Best wishes, Mickey Mouse。而家做個 room tour 介紹下我哋呢間，一晚要3-4千蚊。入到嚟咧，就成個感覺咧就好似南非啦，去到啲南非動物園嘅。咁呢度咧就類似一個 open area， 呢度係星盤啦，跟住呢度廁所、馬桶，跟住就沖涼啦。係啦，我就反而覺得廁所就好似有啲舊少少嘅。星盤啦，呢度咧酒店咧就冇呢個牙刷同埋所有梳呢啲嘢等等嘅，要喺 reception 咧同佢買一套。咁個盒咧就真係好靚好精緻啊，金色嘅，40蚊一套，就2個大人2個小朋友嘅。大人牙刷就冇米奇老鼠，小朋友呢個咧就有呢個嘅 Mickey Mouse 同埋 Minnie Mouse 嘅樣嘅。2張 Queen Size Bed 啦，同埋呢度小朋友開始打緊機啦。跟住呢度都所有嘢都係米奇老鼠嘅 Q， 有個 Adventure Lodge， 呢度有個好細個 area 休息，好似有個 sofa。咁而家夜晚睇唔到嘅。跟住有個電視機啦，嗱電視機就睇落去唔夠啊 ，Samsung 嘅。Lucas 10月生日，所以就送埋一個係啦，係唔食得嘅蛋糕。好靚蛋糕。Happy birthday！ 喂，你哋應該砌呢個啊。加埋 Mickey Mouse 送咗個生日卡。嗱，房間咧冇支裝水嘅，但係咧有呢一部機。咁呢部機咧可以有呢個室溫嘅水啦，跟住可以有熱啲啦，45度、85度去到95度嘅。咁你想飲幾多，咁啊呢度可以撳，非常之方便。呢度有杯啦，你就擺喺度，示範俾大家睇下。收溫，跟住我就要飲呢個200 ml， 跟住就撳呢度，佢就出咗啲水，非常之方便。同埋大家驚唔想用酒店嗰啲咧煲水嗰啲咧，你唔知用咗幾多次，或者都唔知乾唔乾淨。咁呢一部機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啱啱好，非常之好 ，good good。嚟到第2日朝頭早啦，我哋咧就準備落去咧食個靚早餐。我哋嗰時候咧訂間房咧 Asia Miles 咧就包咗2個成人早餐，咁2個小朋友咧就要另外俾錢200零蚊一個人嘅。酒店嘅早餐咧就相當之出色啊，又有中式、港式、西式、日式、印度嘢都有嘅，麵包類咧又多選擇。又有南瓜粥、白粥，同埋有好多款嘅點心。中意食麵嘅話，有牛腩麵啦、魚蛋粉麵嘅。啲嘢食真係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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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選擇，啲嘢食多到基本上其實都試唔完。跟住每一台咧都會有張飛，咁嗰張飛咧其實就可以同唐老鴨或者米奇老鼠可以影一張合照。最尾小朋友咧就一齊影咗張大合照。食完嘢之後，我哋咧就準備返房間執埋嘢，準備 check out， 順便去參觀埋間酒店。一出到去咧就會見到啲巨石，跟住又會有個人造嘅瀑布。而你可以見到酒店出邊啲房間咧，啲顏色咧都唔同嘅，因為咧酒店咧佢都有分南非啦，跟住有呢個南美洲啊、北美洲呢啲等等嘅。
而酒店咧都可以見到唔同啲植物同埋啲樹，我哋出邊香港咧都睇唔到。個環境咧相當之舒服，前面咧就對住個海，仲可以見到愉景灣。酒店嘅泳池咧就會喺室外，呢度咧可以見到咧已經準備咗小朋友或者大人嘅救生衣。如果游下水覺得頸渴嘅話咧，呢度咧都會有啲青檸水準備各位觀眾可以隨便飲。酒店裏面當然唔少得有 playhouse， 見到小朋友已經衝過去咧，已經等唔切去玩啦。裏面咧有個海盜船咧，跟住有幾個上滑梯，你見到佢哋咧都玩得非常之開心。大家覺得呢間酒店如何呢？如果俾3-4千蚊一晚，你哋咧又會唔會願意住呢？應該有朋友就話我俾8萬分咧就一啲都唔抵啦。但係咧我使得非常之開心，因為啲小朋友咧都玩得好開心啦。又係時間講拜拜啦，下一次再見大家。拜拜，迪士尼，拜拜。好得意啊！你哋。